如果話清遠嘅物價唔貴，有冇人鬧我咧？睇邊個今晚嘅菜單？唔知你會唔會覺得食宵夜嘅時候係最快樂嘅？唔夠嘅，唔夠嘅，夠啊夠啊！我要翻去瞓覺啦。我哋拍過好多清遠啦，但係似乎好似冇拍過清遠嘅宵夜。啱啱到清遠，搞翻餐宵夜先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咧，清遠啲老城區嚟嘅，揾間老店。咩啊？整啲嘢食。啊，幾多位啊？3位。3位啊？清遠嘅物價，一個粥10零蚊啊，有得傾嘅，30幾蚊一個小炒。啊，呢隻嘢好食，呢個一定要食嘅。呢個蜜汁雞翼，呢個炒乜嘢啊？呢個炒三腸。炒三腸好，我都要。嗰隻咩魚嚟㗎？多春魚。多春魚。哇，好多單排隊喎。邊啲係招牌啊？啊，汁中翼啊，椒鹽啊，下扒啊，脆啲香骨啊，椒鹽排骨啊，椒鹽魷魚酥呢啲嘅。雞翼啊，粥啊，係嘛？係，都做呢啲香口嘢粥出嚟。啊。同埋一般鐵板都出嚟。啊，有鑊氣嘅炒粉。一個大排檔啲嘢靚唔靚咧？睇師傅炒粉就知㗎啦。你呢間嘢20幾年㗎咯，係嘛20幾年啦，99年開始做。99年開始做。好，我點啲嘢食先。呢度係整緊鐵板，呢啲就係我哋廣東人啲大排檔煙火氣。好，自己寫係嘛？好。哇，你都好多粉絲㗎喎！多謝你，多謝你。一定要關注你先啊！多謝你。嚟啊，睇我寫菜牌啦。雞中翼要椒鹽竹仔腸，睇邊個今晚嘅菜單？幫我落單唔該。13蚊嘅酸菜牛肉粥。你哋成日話清遠啲物價貴，13蚊，你話貴唔貴啊？牛肉唔少㗎。嚟到清遠咧，佢食啲大排檔嘅嘢，係咪同廣州好似啊？如果係早餐嘅話咧，喺呢度一定係食翻個周深大粥。如果係周深大粥，一定要隻筷子放喺呢度凍住唔跌嗰隻，先叫做合格。麻蛋粥好綿滑，用酸菜同牛肉擺落去煲，食落去特別開胃。清遠宵夜嘅招牌菜蜜汁雞翼，非常似我哋自己做嗰種可樂雞翼，佢就係嗰種好濃嘅醬汁、豉油嗰啲味道、蜜糖嗰啲味道，包裹住喺個雞翼，平均4蚊一隻，好過食啲咩奧爾良喎，啫豆角。嗰啲蝦醬啫翻個豆角，中意食蝦醬啲人咧，啫豆角啊、蒸腩肉啊，好開胃嘅。呢個一定要趁滾啊！有鑊氣嘅炒牛河、椒鹽竹腸，唔知你會唔會覺得食宵夜嘅時候係最快樂嘅？啱見師傅嘅時候就知道佢炒隻牛河夠鑊氣啊！隻牛河一定係食嗰種辣嘴嘅，入出鑊即刻食嗰種，芽菜要嫩，啲葱要嫩。啲牛河要辣口，啲牛肉咧唔可以韌。我啲港式大排檔咧，一般都有椒鹽嘅菜。我今日食椒鹽竹腸，佢唔會話嗰種好韌嗰種，係脆嘅。而家食到呢度咧，真係大排檔先有嗰種風味，好接地氣嘅廣東大排檔風味。呢種豆角咧係嗰種好有肉嘅，嚼落去嘅時候爽脆嘅。吸收晒啲蝦醬啲味道，所以我哋食宵夜仲快樂咧，係帶住嗰種好想食又唔揀食，跟住咧點咗之後，你又好放任食嗰種感覺。你今晚啲宵夜呢個20，呢個13、38、呢個28。如果我清遠嘅物價唔貴，有冇人鬧我咧？你食啲正餐嘅時候咧，好多時係任務嚟嘅，食呢嘢先係真正嘅放鬆。老闆埋單。啊，唔幫我買啊！唔使，唔得，唔使，俾咗啦。唔使啊！俾咗啦，得啦。你俾咁多？得。你唔收我就咁俾噶啦，拜拜。食2餐就留到我食第2餐。唔係咁多。我聽晚又嚟好冇？唔係你聽晚嚟先講。實在，太多啦喎，孖八好熱啊！唔得嘅，夠啦，孖八夠啦，唔夠。
夠孖八真係嘅，得啦話夠啦，我哋呢啲自己做嘅，唔使請咩人。做生意唔退錢嘅，唔係話我儲喺度，你下次我過嚟食就印你上菜好冇？等我嗌啲啦，我一定要俾翻你。嚟，你俾唔翻我嘅，你又冇我微信。我太多，唔得，我哋都好實際嘅，太多啦。就咁啊！我要翻去啦，唔同我哋講，唔同你講啦。我要翻去瞓覺啦。快啲！你快啲啊！好多人等住你㗎。我唔做嘅生意，我唔做嘅生意。咁你都食曬喎，仲要俾埋錢添，我都唔好意思。係啊，多謝你。我今晚我 call 我啲家族朋友全部翻正。多謝你，好，生意好嚇。